我覺得誤會喺呢個世界成日都會出現㗎。如果我被誤會又唔可以去澄清人哋對我嘅誤會，咁咪由佢誤會咯。點解你唔想辦法俾佢知啫？真係唔係你有能力去改變嘅一樣嘢。嗰個真係唔係我女朋友嚟㗎。譬如我細個唔識嘢，咪去力爭啦，係嘛？年長咗就覺得隨便啦，你中意點睇就點睇啦。呢個係真相，因為藉口，每一個人心裏邊係好清楚。我又唔係偷嘢，又唔係搶嘢，又唔係殺人放火。如果喺呢一個世界裏邊，你認為自己係啱嘅，其實我認為啦，一定超過50% 嘅人會知道。香港地啊，行行都有害群之馬噶啦，總之係小心啲啦。係咪所有人會知道？你冇必要啊，因為呢個世界上冇100%。人哋中意點睇，人哋有個腦噶嘛，咁你咪由佢點諗咯。你唔當我係你老豆啊？咁我哋都係舊伙計啊！傾兩句好犀利你咩？其實你 keep 住做啦，即係你覺得你啱，人哋誤解你嘅，你 keep 住做你啱嘅嘢，誤解你嘅人就會越嚟越少。我一入嚟，個個好似審犯咁，仲有咩好傾啊？即係你活，你係為咗一啲 concern 你嘅人而活，就唔好為嗰啲。